歡迎嚟到故事時間。今日我哋嚟睇下小猴子皮皮點樣搵到神奇嘅停一下掣啦。皮皮係個急驚風，人哋講緊嘢佢就鍾意插嘴，完全停唔落嚟。見到鍾意嘅玩具，皮皮想都唔想就直接搶，搞到其他小朋友好唔開心。因為咁樣，皮皮經常搞禍晒啲嘢，自己都覺得好氣餒啊。猴爺爺見到皮皮咁苦惱，就行埋去摸摸佢個頭，話要教佢一個神奇魔法。爺爺話喺你個腦入面有一個想象出嚟嘅暫停掣，想衝動嗰陣就撳下佢啦。有一日，皮皮見到台面有件好靚嘅蛋糕，佢隻手又想直接伸過去搶啊。呢個時候，皮皮記起爺爺嘅教導，喺心入面撳低暫停掣，慢慢數1、2、3，停低諗一諗之後，皮皮冇搶，反而好有禮貌咁問媽媽：請問我可唔可以食呀？就係咁，皮皮學識咗三思而行，由麻煩製造機變成大家都鍾意嘅熱心小幫手啦。